係咪好地？係咪啱啱瞓醒？呢個包包你攞住，嗱，啱啱攞嚟食嘅喎，跌咗冇得食嘅咯喎，知道未？小朋友，你個包包喺邊度？你隻為食貓啊！快啲，一陣間先食。俾爸爸拎。洋洋拎啊！拖地嘅喎你。做乜嘢啊？咁邋遢啊！廣州睇邊度？呢棟係啊，好高好高嘅。喂，你就想食包包啊？玩陣先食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就係掛住食包，睇哥哥玩紙鷂啊，掛住食包啊你。係啊，好邋遢啊！快啲過嚟啊！爸爸俾水你飲啦！哎呀，過嚟啦，飲啖水先啦！你睇下你嘴仔啊，啃死啦！洋洋點啊，仔？你個嘴好邋遢啊！邊度啊？邊度蜜蜂仔啊？係喎，我畫住個蜜蜂仔喎。洋洋睇下紙鷂天上冇？爸爸行下，好，走。你搵乜嘢啊？紙鷂啊？係啊。嗰日，情人節日。俾啲爸爸食得唔得啊？唔夠。唔夠食啊？好啦喎，上車翻屋企啦喎。部車好邋遢喎，幫爸爸洗車好唔好？過兩日天氣好。幫爸爸洗嘅。好啦。